仲有上次應承咗個網友，我會試埋呢支 Terran Tactical 嘅 JW3 啦。啊，唔好意思，咁耐都未試俾大家睇。今次會試埋啦。呢個再簡單講一次，呢個係 EMG 嘅同埋 Terran Tactical 佢哋合作嘅。佢哋得到正式授權㗎啦。支槍係咁樣嘅。再簡單講一次啦。彈夾啦，金屬㗎啦。啊，個 slide 同埋呢一部分呢，個 frame 嘅上部分都係金屬嘅呢度。下部分呢，都係膠嘅，個 trigger 都係膠嘅，真槍都係膠㗎，所以佢都係跟翻原廠嘅。個 grip 呢，冇真槍咁靚㗎啦，但係啲 texture 係差唔多啦。個 magwell 係金屬嘅，係呢個係膠㗎啦，個 button 呢個係金屬。我上一條片拆過俾大家睇，如果有興趣睇翻可以睇。射咗一排呢度已經花咗啦，佢直頭甩色，即係唔止係花係甩色啦。個 rear sight 可以校㗎啦，個 front sight 我發現佢嗰個 fiber optic 都係比較差，我見到有一點水點喺裏邊，不過呢個可以換嘅應該。有呢個嘢啦，插唔到㗎啦。因為美國應該都係要規定要有呢粒嘢嘅。有啲槍有啲槍冇，我都唔係好明點解會有啲有啲冇。我上次拆過呢支槍俾大家睇嘅，如果你有興趣可以睇翻我上嗰條片。今日係主要係試埋呢支槍啦。個 size 好輕啦，輕過真槍好多。我示範俾你，攞手指尾到 slide 到，所以知道有幾輕。條街 rock 都係應該係同真槍應該都唔一樣，即係個重量應該爭好遠㗎啦。大家睇到呢個啞啞地色，真槍應該係會重好多嘅條街 rock。大致上係咁啦，好啦，咁我講埋個彈夾啦。我數過大約係塞到29粒落去啦。應該我夾硬塞都塞得到嘅，但係我費事夾硬塞啦。都係拉低，跟住喺個窿度入落去啦。我係啦，佢冇嘢棘住嘅，都係要用手 hold 住。個 BB 彈呢，我今次買咗個 Matrix 嘅試下個牌，我未買嗰個牌子。我喺台灣做嘅。我攞一粒出嚟俾大家睇。我唔係啲 BB 彈專家啊，不過我覺得佢就唔係咁靚啲做工，有條線好明顯咯。有條線喺中間都幾明顯下，唔係好唔係好即係有少少唔係好有少少突出嚟咯，條線嗰個位啦。係啦，我唔係專家，我唔知佢寫住 professional 嘅，所以我唔知有幾 professional。我同嗰個大陸 cheap 嘅比較過啦，大陸嗰啲反而都冇咁誇張嗰條線同埋突出嚟個位。會唔會影響個準確度我就唔知啦，但係係咯，我第一次見係條線咁明顯喺中間。就係咁。好。個 Green Gas Asura，我應該係咁讀㗎，幾好啊，冇乜問題。我試過2、3次都冇乜大問題嘅。好，我而家試埋支槍俾大家睇，整滿佢啦。應該滿啦啩。我攞個紙盒啦，攞個紙盒射。我而家接埋咗個，真係有2層嘅呢邊啦。我啱啱已經試射過啦，係射得穿2層嘅啫，即係跟住射唔穿呢邊啲層。我試下有幾快得幾快，睇下29粒啦，頭先數過，睇
下會唔會 jam，會唔會棘住，會唔會卡彈啊？應該就攞走個盒。OK， 29發。OK， 睇下清咗未？唔夠氣射晒全部。仲有4粒喺裏邊，係咯。我頭先應該嗱，我唔係 BB 彈，我唔係 Airsoft 我都唔係好熟。我應該係 charge 滿咗，我應該係頭先整滿咗噶啦，爭咗4粒咯，係咯。因為我不停射嗰個窿呢，有啲穿過咗射過咗佢咯，係咯，大約都係2層啦。好啦，咁我試完呢把槍啦，好，多謝大家收看。